各位標迷你哋好啊！見到呢3隻錶啦，同埋一個好靚嘅盒喎。咁呢個牌子咧就係 Venezianico 啊，威尼斯人啊。而呢3隻錶咧原來都係同一個系列嘅，就係 Arsenale 啦。咁左手邊嗰兩隻咧一睇就知係青銅殼嘅版本啦，仲有咧漸變嘅太陽放射線面喎。咁啊真係咧幾特別嘅。我哋睇下呢兩隻先。首先咧就係 Arsenale Bronzo 啊，啡色面嘅。咁我讀到41mm 啦，官方就話40mm， 幾薄下喎。講真係10mm 以內嘅，標二去標二咧就47mm 左右嘅。咁佢有錶殼錶帶一體化設計啦。咁呢一次咧就係再加埋條啡色嘅膠帶嘅。咁啊見到咧就冇做透底嘅。咁當然啊背面咧就見到啊都係威尼斯啊聖馬可廣場啊嗰啲馬咁樣啦，大家都應該見慣見熟㗎啦。咁啊因為青銅嘅緣故咧，咁我都費事咧教得佢太多啦。咁總之啊就有咧呢一隻嘅漸變啡面版本啦，亦都有咧漸變藍面再襯藍色膠帶嘅。咁啊俾啲夜光咧大家睇一睇啦。咁我真係好中意咧 Arsenale 嘅手錶咧，真係非常之薄咯。機芯咧就係 Miyota 星辰嘅9039，所以咪咁薄咯。但係我7寸嘅手腕40mm 錶徑啦，標二去標二咧都係大概47mm 左右嘅。咁啊好貼手啦，唔會太大隻嘅。咁呢一隻咧就頭先所講咧藍色面嘅版本，再配埋藍色膠帶。咁咧 Venezianico 咧，我覺得佢走兩個嘅極端嘅，一個咧就係有好簡約嘅錶面設計，譬如話咧就係呢兩隻青銅嘅版本啦，突顯咗佢嗰個標誌啊。另一方面咧就有啲設計咧好特別啊，好複雜嘅錶面設計。咁呢一隻咧原來啊都係 Arsenale 嘅版本啦，不過咧就係用咗日本墨繪嘅方法。咁開頭我照落去，哇咁似夜光面嘅，其實呢個錶面啊就用咗咧日本嘅和紙啊，再加埋墨繪嘅方法咧印上去嘅，睇落好似山水畫哦。咁原來咧墨繪呢一種嘅技術咧都係由中國發明啦，跟住之後傳入咗去日本，再發揚光大嘅。咁所以啊睇落似山水畫咧，其實都好合理啊。咁咧我而家解鎖錶冠啦，咁咧就校緊時間嘅機芯。同頭先嗰兩個 Bronzo 版本咧都係一樣啦，就係 Miyota 星辰咧9039。咁墨繪咧好着重咧，就好似山水畫咁啊，要有留白啦。咁同埋咧通常都係單色嘅。咁但係你見到咧呢度啊嗰啲櫻花咧就紅色啦，咁啊加多少少色彩，所以啊亦都配埋條咧紅色嘅膠帶嘅。咁啊打側你見到真係好薄啊呢隻手錶。咁咧總之就有青銅殼版本啦，亦都有咧呢個不鏽鋼殼啦，但係就有好特別嘅和紙墨繪面嘅。咁喺個底度咧墨繪兩個字咧亦都見到啦。總之咧錶面就見到幅畫啦，錶底就講明俾你聽係墨繪嘅。咁呢啲錶咧都係用藍寶石水晶鏡啦，同埋就係50米嘅生活防水。咁亦都見到咧個獨立編號啦，呢隻錶係限量500隻嘅，所以個盒都寫明啦係限量版啦，亦都有個好特別嘅盒啦。咁盒亦都係有日本嘅建築啊、風景啊，咁其實都係配合翻呢個錶面嘅。咁原來咧個底嗰度啊都有解釋翻咧佢點樣可以做呢個墨繪嘅錶面嘅。原來係經過5重嘅印刷啦，喺和紙上面嘅，得到呢個效果啦，同埋有啲唔同嘅色澤嘅。咁總之咧，大家有興趣可以慢慢睇下啦。連日文版本啊，亦都有啊。如果大家識日文咧，仲正啊！威尼斯人係意大利牌子啦，所以靈感成日都係來自意大利啊或者威尼斯啊。今次竟然係日本攞靈感喎，真係殺個措手不及啊！更加特別啊，同埋紅色錶帶咧，着實係幾搶眼。有興趣當然可以去到觀塘嘅 Sometimes App 啦。咁啊，記住同老闆或者售貨員話睇過呢個 channel 啊。咁咧呢啲錶嘅定價咧都係8-9千港元嘅價位啦。咁至於優惠價點樣咧？咁而家咧 Arsenale Bronzo 嗰兩隻咧就係6000幾啊，6000尾嘅優惠價啦。咁至於墨繪呢個版本咧就係7000頭嘅優惠價嚟。我真係覺得咧威尼斯人咧玩錶面真係有一手㗎。即係嗱，譬如咧佢有漸變面啊，都叫普通啦，仲有隕石面啊，仲有咧 Musso Black 全黑啊。呢一次咧仲出埋墨繪面添，真係咧非常之有諗頭啊！咁大家咧都可以去 Sometimes App 咧試戴上手啦，睇下呢啲 Arsenale 嘅手錶咧啱唔啱你啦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，拜拜。